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福音講到耶穌同門徒講咗一個比喻，佢話你哋睇下無花果樹同埋其他啲樹，當你見到佢哋開始生嫩葉，你就會知道春天快嚟啦。同樣，當你見到呢啲事情發生，你哋就會知道天主嘅國快嚟啦。耶穌最後話：天地可以會過去，但我講嘅說話永遠都唔會過去。小朋友，耶穌教我哋要學識觀察，當我哋見到樹有新葉，我哋就知道季節轉緊。人生都一樣，有時會變化，會有唔一樣嘅事發生。不過耶穌想我哋記住，佢嘅說話係永遠有效，佢對我哋嘅愛係永遠唔會變。小朋友，我夠反思下，你有冇留意過啲樹會生葉出嚟呢？你有冇諗過天主其實成日喺你身邊呢？你信唔信耶穌講嘅話永遠都係真㗎？我哋祈禱。親愛嘅耶穌，多謝你教我哋睇大自然。當我見到樹生出葉嘅時候，幫我記得你嘅說話。求你教我相信你，教我緊緊跟隨你。阿們。